好歡迎今日嚟到呢個 ADSW 嘅打機 channel 啦，又係。咁咧上一條片就應該係我同一個老人家打嘅，今次咧就嗰個老人家唔得閒住，所以咧依家我就同個電腦打電話。我食緊嘢啊！你唔好成個鬼叫聲得唔得？我好驚啊我。冇辦法啦。好恐怖啊！你把聲。唔係啊！你把聲做咩？青春期啊！真你啊！唔好走過嚟，阿標停。用唔到嘅。喂，用唔到因為啊，用唔到啦。好煩啊！搞掂，輕輕鬆鬆就一日啦，輕輕鬆鬆我打死咗個電腦啦，幾勁！哇！正啊！其實我仲未試過呢個街霸大佬嘅，哇！妖！個電腦超賤咯，佢竟然唔俾我用大技。好，就搞掂。我都唔想用潘對拉。喂，老人家用唔用潘對拉好啊？好啊！真係用啊！咁我用咯。唔得嘅嘛？用唔到喎！咦，老人家你做咩？唔好瞓落張床喎，老人家。你食完個包啦，好啦，咁我同你打啦。好。我同你打電腦啦。好啦。我轉翻我頭先用嗰隻。最衰打電腦冇得用貓，如果打電腦有得用貓，我一定用貓嘅。我冇得打。係㗎。咁好啦，我退出咗再俾你打啦。不如是但啦，俾我玩次先。好啊。嗱，依家就老人甲打，輸咗唔關我事。一定會輸啊！以老人甲嘅資質咧，佢咧係贏嘅機會率係100%。我老人甲係咪全部唔要㗎啦？入邊啲嘢。做乜買 M 記翻嚟食啫？搞到我都想食 M 記添。大佬，我角色都未換咗，佢有角色未換咗，但佢已經死咗啦喎。好悶啊！佢好廢啊！好啊，咁更加我同你打，咁多啲，就我用翻嗰兩隻貓同你打。哇！我就打下先。噔噔。喂，表打埋先啦。咁你都要依度咁樣㗎嘛？咁甩手咪戰鬥。係喎，聽講《火影忍者4》終極風暴4就出啦喎。咩？火影忍者終極風暴4咯。我琴日去屋企度玩咗試題，玩咗屋企度玩咗體驗版，不過玩到好悶。
冇得揀人物，人哋 set 定咗一批人物俾你。撳掣啊！咦唔係喎，好啦，今次嘅結束之旅已經完畢啦。